另外咧，呢啲躉符咧，出現喺最多人去做嘅地方係咩嚟咧？咁啊，係一啲村、一啲鄉村，有祠堂啊，有土地公嘅地方啊，佢哋譬如話要起某一啲嘢，佢哋想確保整條村安全，佢哋就會喺佢哋嘅土地公啊、井口啊或者祠堂啊，咁啊全部都會去做呢一個嘅躉符，去確保佢哋嗰條村個個都平安、風調雨順。咁啊，我又試過喺大埔嘅某一條村啊，咁啊幫佢哋嗰條村做咗個躉符之後，佢哋去改建一座佢哋嘅鄉公所，咁啊改建個鄉公所啫。改建嘅時間咧，喂，唔知點解真係風調雨順嘅喎，但係一做好晒啦，就開始落雨。咁你話即係其實呢啲就係我哋去制止咗有一啲嘅煞啦咁嘅用途啦。咁啊，甚至乎喺佢哋改建緊嗰個鄉公所嘅時間，佢哋條村唔知點解突然間好多男丁出世，真嘅喎。咁啊呢啲都係一啲嘅小插曲啦。咁但係你話有冇關係咧？直接關係我相信係冇嘅。咁但係當你啲煞制止咗嘅時間，好多好嘅事就會發生咯，就係咁樣啦。